今日係2025年1月21號，咁啊第2日嚟到泰國啦。而家係3點半泰國時間，咁就而家咧就同阿媽咧就去 U 東宿嗰度咧就買日用品，即係最緊要係水啊嗰啲。今次住嘅 condo 咧就係Ideal O2，咁我上年我都睇過啦。咁啊，因為睇過咧都覺得 OK 滿意，所以就先訂呢度嘅 B&B。呢度咧就係 A 座啦，跟住係 B 同 C， 咁我哋住 C。因為琴日咧行前門咧，即係佢係 BTS 站咧嗰條天橋沿住嚟兜過嚟咧，就行好遠嘅。我阿媽仲喺樓梯嗰度咧就跣低咗添仲。咁啊，因為揸住好多行李啊。咁 Ideal O2 咧呢個盤咧都成差唔多接近10年㗎啦。咁啊，以佢嗰個保養程度咧，我覺得算相當好嘅做得。咁啊，同埋據我所知咧，呢度咧有唔少香港人買嘅，即係同相比又係同區嘅 Ideal Blue Clove 咧，咁啊佢都係10年到啦，咁但係已經殘到咧，你根本見到都想嘔啊！即係你完全唔想住嘅，見到都。咁呢度咧起碼咧都幾新淨下嘅，同埋啲泳池水都乾淨嘅。個健身室咧上年影過啦，保養得唔錯嘅都係。咁呢度咧同埋咧有一個優點咧就係咧，你喺 A 座個正門一出去咧就係大量食肆啊！我係琴晚嘅夜晚咧，同埋今日嘅晏晝飯咧，都係喺出邊搞掂嘅。咁啊，係正宗泰國嘢食。咁啊，買一個雞飯、2兜麵咧，同埋幾串串燒咧，都係230匹。咁啊2個人，咁啊相當抵嘅。咁呢個上年影過啦，瀑布泳池。咁而家行嗰個咧就係後門。咁後門咧就唔使好似前門咁樣咧行得咁辛苦嘅，因為前門咧係要行嗰條天橋咧，要行好耐噶。咁後門咧就快好多啊！咁呢度咧就上年影過噶啦。呢度咧向前一路直行就係個後門啦。呢度就係嗰個小型足球場啊，掃地都 OK 嘅呢度，即係起碼都乾淨先啦。所以話個保養唔錯。前面咧就係籃球場，咁呢度咧就係 O2 嗰個後門啊。咁呢度要拍卡嘅。呢度咧就係臭河啊，好臭嘅，即係你跌咗落去都幾大鑊㗎。呢度向前一路直行，轉個彎咧就到 BTS 站㗎啦。不過都要行一小段路嘅。咁對面咧就係好似係足球場嚟嘅。呢度係有民居嘅呢度。因為琴晚咧我就夜晚10點幾嗰陣時咧就行過呢條路，咁咧都幾荒涼嘅，同埋有狗嘅呢度。但係呢條路咧係 O2 住戶嘅必經之路。因為如果你行前門咧，就兜好大個圈嘅，又辛苦。呢度就短，同埋有瓦遮頭。你好，係你好，喂。How are you? Yeah. This is my mother. Hello. 咁啱見到 wife 啦又，佢有新住戶嚟，你去照顧佢啊。我是大頭朋友。你好。We are going to U Dong Suk. Oh, I'm going here because to take care of your new. Yeah. Yeah. You okay? Yeah. Okay. Because we need to buy some water. We go to Macro. Okay. Good. I'll find you. Take care. Bye bye. 拜拜。哇！真係咁啱喎，真係。咁咧，佢阿 wife 咧又有新住戶嚟啊。咁係佢 O2 嗰個細單位嗰度咧，有人住咗，又係 B&B 啊。咁佢而家帶晒啲嘢過去照顧佢啊。啊！真係好臭啊！呢條河。即係佢嗰個城市規劃咧係非常之差嘅做得。嗱，前面嗰度見到咧有橋嗰度咧就已經係 BTS 嚟㗎啦。唔會石橋嚟嘅，呢啲石屎嘅，唔係木橋嚟㗎。嗰度就有橋，嗰啲鐵皮橋，嗰度有，即係通向個足球場嗰度。咁嚟到呢度咧就係 BTS 啦，咁啊到咗㗎啦。咁上咗嚟 BTS 站之後咧，喺天橋，喺呢度就搭車。呢度咧對面再前面咧行5分鐘咧就係 East Point 同埋 Eastgate 啦。所以咧，如果以地理位置嚟講咧 ，Eastgate 同 East Point 係好過 Ideal O2 嘅。咁啱啱咧就係我喺 Macro 嗰度咧就申請咗會員，咁啊好簡單嘅啫，咁就要俾 passport 嘅。咁好在我今日冇帶 passport 嚟嘅，咁咧我就所以咧就用咗我俾咗B&B 個房東咧有 passport 嗰個幅相俾佢，咁啊即刻 email 俾佢，咁佢幫我搞個會籍。
咁啊會籍免費嘅。點解要搞會籍咧？因為要送貨。咁啊送貨費 Makro 送貨費就係咁樣嘅。佢揾卡車送咧就係、如果你買滿1500匹咧就99匹。咁啊1500至2999咧就50匹。超過3000匹咧就免費。咁同埋咧佢有呢個係大車嘅送貨費用。如果係用摩托車嗰啲咧叫 speed delivery 咧，就60匹，咁就唔準超過20 kg 嘅。咁我而家開始買嘢㗎啦。佢呢度咧有兩個價錢嘅。咁啊火龍果呢度咧就59匹就1 kg。咁呢個57匹係咩咧？係9 kg 價錢，9 kg 啊！火龍果買9 kg 都好難啦，即係除非你屋企好多人嘅啫。咁啊有大蕉，咁啊蕉呢啲咧我應該出去街市買㗎啦。買海鮮啊？買海鮮啊！買海鮮。今晚諗住翻去整啊！但係呢度佢冇得幫你整啊，算啦。買咗大樣嘢先啦。大件嘢就搞咗啲水啊嗰啲先。最緊係水啊！佢呢度咧啲洗衣液咧，點？好大樽嘅。買都買，冇所謂㗎，買洗衣液咯。咧就係買咗3個梨，3個火龍果。個鬼佬咧喺度揀。買奶。奶呢啲咧就叫佢送嚟嘅。奶唔好叫佢送嚟，奶我哋自己帶走。咁啊冇啦，咁大樽。呢啲最後先，等臨走先。你睇下有咩買？洗衣液叫佢送嚟啊！蛋你買唔買啊？唔買啦。咩啊？唔買啦。你想食蛋？你想食蛋啊？點樣？哦，咁啊，得落微波爐咁樣發咗去咁樣，就擠落。太多啦，哦係喎。30隻蛋。自己稱。30隻蛋唔係好。唔係我哋一陣間翻屋企點點翻？即刻翻屋企拎住咁多嘢點咩啊？我即刻翻屋企咩都唔買，咁菜咧？菜喺嗰度求其經過買2嚿就得。樓下有菜檔啊。邊度菜啊 ？Idea O2 樓下有啊。哦，有菜賣。O2 有啊。係啊，頂住檔先。唔可以買呢啲，呢啲係2排咁樣買，2排、3排、4排咁樣買。一排都食。你買一排算啦。我自己拎啊呢啲，我都拎到嘅，佢要小心啲就得㗎。我早知整嗱，137匹一排蛋，30蚊一排蛋咯。佢自己有啲泰國蛋。泰國蛋啊，即係同香港一樣價錢咯。同香港一樣價錢。同香港一樣價錢，咁佢唔平喎。係啊，好貴㗎，果汁。唔飲，我戒㗎啦。我奶咧，我仲係微波爐轉暖佢飲。我轉暖。果汁我要啊。你飲啊！你飲我冇。我哋啲茶頂唔到好耐㗎咋，咁樣飲法。你翻去灌，今日灌曬啦。我知。最緊要嗰啲廁紙嗰啲咁嘅嘢。係啊。廁紙。洗衣粉、廁紙。唔買洗衣粉啊！洗衣粉要溝啊。哦。洗衣液即刻就沖啊！睇下有冇最細嘅洗衣液嗰個。呢啲叫佢送嚟啊！呢啲梗係叫佢送嚟啦。我2個月啊，一定用得晒㗎。你係咪要呢啲啊？係啊，最細樽嘅。你用得多唔多㗎？洗衫啊、洗毛巾啊，全部用晒佢嘅。洗衫、洗毛巾，呢啲好難控制咯。哇！呢啲咁貴。洗衫啊！嗱，呢啲好貴，成嚿水一樽。呢啲有100匹一樽，爭好遠嘅。呢個 P&G 係即係外國牌子嘛。嗱，呢啲洗衣粉肯定㗎啦，呢啲洗衣粉。我唔要洗衣粉啊，要溝啊。跟住咧就要買洗衣液。洗衣液啊，買支73匹最平嘅。佢自己出㗎？係啊，本地牌子。如果唔係點會70幾匹啊？嗰啲100蚊啊？港紙100蚊啊，500幾匹啊嗰樽嘢，500匹啊！啲人冇買到最平嗰啲，咁又一陣間唔會洗爛隻手㗎。咁啲90幾匹喎，唔一樣。廁紙一定要買㗎啦。同呢度48卷，但係好平嘅呢隻，199有48卷喎，超級大特價，48卷一定夠用，仲要平。唔得。咁你呢睇到呢個牌子，呢啲係本地嘢嘅，定係即係大件頭咯，又平又大件頭，因為俾人買曬啦，睇到。俾人買曬。你睇到㗎，即係俾人買曬咁滯咯，知唔知？199匹。一用唔知啦，用個膠紙黐住佢啊，咪冇衞生。我哋真係邊啊？真係衣櫃度都得啊。係啊，呢啲咪真係衣櫃咯。係啊。咁啊，買支椰奶129匹，買一包試下啫。我飲牛奶。啲寶礦力嚟㗎。寶礦力。即係你會飲㗎係嘛？4蚊支啊，係啊。哦，咁咪。買好多啊！呢啲要。你啊？係啊，寶礦力啊。咁唔怪之要送。寶礦力啊。平4蚊支，抵到爛。香港10蚊一支。我擺啲嘢上去上邊啊！呢度啊？未啊，買2排啊！呢啲出街啊，就要飲，你都要飲啊！呢啲唔甜嘅，你放心。得10蚊一支。
係好貴㗎呢啲。過嚟，繼續行啊！睇下有冇嘢買。買水啊！呢啲自己一間買1清啊？係啊，雀巢啲水 OK 嘅。咁佢呢隻就唔 OK 啊，呢隻 OK，呢個佢送嚟。係咯，呢啲咁大樽啊，啱買幾多啊？買晒佢啦，梗係。全部啲水買晒佢啲。雀巢啊，呢雀巢嚟㗎嘛。咁我哋點清晒落去啊？放落去咯，冇所謂啊。雀巢水係 OK 嘅。係啊，最緊要搽咗佢啊。買呢啲最抵，呢隻就唔 OK 啊。買晒佢。下次再叫佢送過嚟咁咯。邊度會3000匹好難買㗎，要買所以盡量買多啲啊。29、35、38，仲賣咁貴添呢隻嘢，呢隻嘢仲賣38。不過雀巢你睇到知啦，雀巢俾人買晒6星啊！喺嗰邊啊？喂，冇啊，你過唔到去啊！你有冇睇到雀巢尾嗰度啊？係啊， 4樽喎。唔止啊！話邊擠到啫？哇，隊到咁入。真係慘啊！買水要咁樣捐入去拎，佢又冇貨，唉，仲有一樽啊，攞埋佢。係你行過去嗰度攞啦。呢樽可以咁做，唉。等呢度。今日要7支水，雞蛋買一排啊！你都要食雞蛋㗎？食雞蛋。推住先。跟住奶2樽啊！奶買幾多買2樽得啦，我嗰度。 ？98，係咪？嚟睇下到幾時到期先。2月3號到期，買1支。又買1支就日日飲啦，我朝頭早上飲啊。49，咁啊啱翻櫃台啦，成功申請到會員卡。咁啊而啱啱咧就喺 Macro 度出嚟啦，咁啊已經買完㗎啦。咁啊買咗成堆嘢，咁啊總共係1638匹。咁啊連埋50匹送貨費，咁啊1638匹，7樽水咧，同埋嗰啲廁紙啊嗰啲咧，就會聽日12點前送嚟，咁啊送到樓下，咁啊要自己拎上去嘅。咁剩低呢啲咧，咩蛋啊，同埋嗰啲冷凍啊、奶啊嗰啲咧，就自己拎翻屋企。咁跟住咧，而家就要去街市嗰度咧就買菜噶啦，買完菜就可以翻去啦，同埋食飯。咁今日嘅行程就係咁多，咁啊主要係補給嘅。